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就係拖德拉河峽谷。沿途到處都係見到椰棗樹。拖德拉河貫穿達雅特拉斯山南部，呢度係有全摩洛哥最大嘅瀑布與壯觀嘅峽谷。喺呢度你可以感受到不同摩洛哥嘅風情畫。拖德拉斯峽谷高達300公尺，卻只有10公尺嘅闊度。陡峭嘅岩石係攀石人嘅天堂。峽谷間嘅溪流非常清澈，有着沙漠甘泉嘅稱號。放眼望去，附近嘅谷底被茂盛嘅棕櫚同埋崎嶇嘅高山所環繞。響峽谷之間也開咗一條公路，可以叫遊客透過駕駛嘅方法輕鬆嘅進入拖德拉峽谷。響峽谷周圍分佈着帕帕爾人嘅村落。喺呢度，我哋親眼睇到嗰啲牧羊人嘅生活。我諗佢哋應該每日都趕啲羊落嚟飲水，因為呢度附近係唯一有水源嘅地方。
又到咗食晏嘅時間，今餐係食羊，啲羊肉擺喺塔記煲嘅煲底下邊，上邊鋪滿咗蔬菜，咁啊仲有啲黑色嗰啲椰棗喺上邊，增加佢嘅甜味。我諗佢哋係唔落水嚟煮嘅，所以你見到煲下邊冇乜汁，所以呢煲羊肉煲呢，就係原汁原味，非常之鮮味。唔食羊嘅就係呢串雞串，我哋都試過，都非常之好味。離開咗拖特拉峽谷，我哋要趕往下一個目的地啦。呢度就係我哋今晚所住嘅皇宮大酒店。一入門口就睇到傳統嘅摩洛哥人用佢哋當地嘅薄荷茶，加上一啲小點心餅乾嚟招呼我哋。我哋呢個行程當中呢，每日嘅早餐同埋晚餐基本上都係酒店食嘅，酒店去供應呢啲薄荷茶俾我哋。你睇到台面嗰啲好大塊嘅白色嘅東西呢，就係我哋嘅方糖。佢一塊呢，等於我哋呢度買嗰啲方糖可能有4塊咁多，因為當地人真係好鍾意飲甜嘅。我哋每次都去話俾佢聽，我哋唔要攞糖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去俾啲甜嘅薄荷茶你飲。酒店四圍嘅環境非常之好，周圍都係果樹。嚟到另外一邊就被一個漂亮嘅泳池深深嘅吸引。由於我前2日游水嘅時候呢，令到我少少嘅好似做感冒咁啊，所以今次真係唔敢游水啦。因為我哋仲有其他嘅行程要行，萬一病咗就真係大煞風景啦。所以今日只有 Leo 喺度游水啦。其實呢度游水呢，嗰啲水真係非常之凍。之前游水嗰陣時呢，每次落水之前都要鼓足勇氣衝落水，咁樣先至得。而且仲要不停嘅游水，先至令到自己嘅身體暖返。我冇諗到係一個沙漠地區，嗰啲泳池嘅水點解會咁凍呢？如果你鍾意我今次嘅介紹，請訂閱讚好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！